神農爺爺，我返嚟啦！我想學多啲有關中醫藥嘅新知識啊！你返嚟啦！我哋開始今日記中醫藥知識小課堂啦。唉，成日覺得個肚脹脹咁，身體又好重，腳踏地好似踩棉花咁，食嘢又冇胃口，係咪病咗啊？小龍又亂食生冷嘢啦！你呢個係脾胃唔舒服，五行入面脾屬土噶。土失衡即係點啊，爺爺？土負責運化水濕，失衡就會積濕。想調好土，首先要食對嘢，山藥其實最健脾。呢個係薏仁、茯苓同山藥都係健脾去濕嘅好嘢。原來呢啲植物可以幫我驅走濕氣，我多執啲。將薏仁、茯苓、山藥洗乾淨，落鍋慢火煲20分鐘，健脾又好食。我嚟搞，等我親手整一碗。神農爺爺，我個肚唔脹啦，行路都輕鬆好多。飯後散步都可以幫脾胃運化噶。呢碗粥好好食，身體終於唔重啦。脾胃好，濕氣無，身體自然輕鬆，